喂，好歡迎嚟到我呢個頻道啊！嗱，今日呢個 topic 咧真係非常之唔同嘅，好鬼正嘅啫嗱，我知道對男士嚟講可能麻麻地，不過聽下都 OK 嘅，食下花生都好嘅。如果有女士嘅話咧，你有福啦呢一集啊，冇錯啦。今日咧就嚟介紹一下喺日本啊，而家嚟講下，全日本咧最靚仔嘅芝士啊，唔係芝士，唔係食嗰啲芝士啊，芝士啊點講咧？嗱，日文嘅芝士咧，即係好似州長啊、縣長咁樣啦，總之係個縣最大嗰一個啦嚇。好啦。咁咧日本今年咧就選出咗一位啦哇個樣勁似明星嘅。嗱，點解我知咧？係因為我個親戚咧佢又 send 咗 message 俾我，佢對呢啲好鬼敏感嘅，因為佢都係女仔嚟噶嘛。咁所以咧佢就即刻 send 俾我就話：哇！你知唔知日本有個咁靚仔嘅芝士啊？咁我話唔知喎，真係喎。好啦。其實咧就係喺呢個福井縣啦咁就有一個36歲，應該係話日本史上最後生嘅芝士個縣長咁樣咧佢一選咗出嚟之後咧，每個人咧都嘩然嘅，因為實在係太靚仔。嗱我開度死啦，我都流晒口水添，唔好意思。嗱好搞笑嘅就係乜嘢咧佢靚仔得嚟咧係嗱。成日都話㗎啦，擦出國際啊嘛，但係佢呢個靚仔咧又真係讚出國際嘅喎，好搞笑，同你講。講到之前，俾翻個 like 同埋訂閱個頻道先。就係咧，唔知點解嘅喎，佢嗰個 IG 佢嗰個YouTube 嗰啲啦都好多呢個外國人唔關事嘅人嚟留言咧，話佢好靚仔。有啲人仲話咧，想為咗佢去學日文添啊！真係睇完我真係笑咗出嚟。好啦，我哋介紹一下呢一位福井縣嘅新任芝士啊。咁佢個名咧就叫做石田。嗱，呢個字我 check 過如果我讀錯唔好意思，因為我讀錯都幾咩㗎。呢個唔係叫松，呢個唔係松字嚟嘅，係咪松人？松人唔好意思石田松人係咪？讀錯真係唔好意思石田芝士啦叫佢做啦咁好啦。佢咧哇勁咯唔單止個樣大家睇到佢個樣好似拍戲嗰啲韓星咁樣真係佢咧係一個前外務省職員啦有呢個海外嘅留學背景啦又做過呢個外交官嘅添幾誇張係咪真係？所以咧你只要打佢個名上去咧，全部都會係有個字彈出嚟嘅，就係話イケメンイケメン喺日文係咩意思咧？即係靚仔嘅意思啦你睇到イケメン幾個字咧，就如果有人話你イケメン咧，即係話你靚仔記得咯好啦，咁石田咧，佢就係呢個福井縣福井市嗰度出世㗎啦咁佢又讀過呢個北陸高校嘅之後就喺呢個關西嘅外國語大學，即係學外國語即係死啦！即係外國語係咩？英文咯英文同埋美國嘅大學咧就完成學業嘅跟住咧就去到呢個美國嘅喬治城大學嗰度讀呢個外交政策修士，之後咧入咗呢個外務省啦，跟住又去咗呢個澳洲墨爾本嗰度做過嘢嘅所以佢係好有呢個海外嘅經驗嘅咁簡單啲講啦，即係咧高學歷、識英文、靚仔、高大威猛。嗱高唔高大唔知大家去睇相真係你睇下佢着件西裝個樣我諗都 OK 高嘅。簡直咧好似拍緊日劇嗰啲角色咁樣啦！哇，你真係我開頭見到我話唔係啩？即係你諗到芝士呢一樣嘢咧，會諗到一個比較年紀大啲嘅阿叔即係少少光頭嗰啲咁樣啦整個咁靚仔嘅出嚟，我真係第一次見啦！哇！睇落越講越開心唔好意思你睇一睇佢俾人選中嘅時候咧，拎住紮花啦然之後咧，哇！隔離咗有啲阿叔阿嬸咧就同佢拍手掌，真係好似拍緊日劇一樣
OK 啦嚇。咁上次咧有個朋友就問我其實日本嗰啲議員咧有幾多人工咁樣㗎？咁其實嗱，日本議員有幾多人工，我下次先講啊。今日我哋就講下呢一位靚仔芝士佢有幾多人工啊？好啦，嗱我真係上網 check 過㗎，呢個係個價啦，即係如果你係福井縣嘅芝士啦嚇，2025年4月1號咧就咁寫嘅，就係每個月有130萬yen嘅月薪，即係講緊6萬到7萬蚊港幣左右啦。大家覺得點啊？做一個縣長嘅話咧，即係一個芝士嘅話咧，呢個價你覺得點樣咧？咁好啦，你做得政治人物嘅話，其實咧正常啲人都會睇下你嘅政治方向係點樣啊，你會點樣管理呢個地方咁噶嘛，係咪？但係咧啲網民又好唔同噶喎，全部啲 hashtag 咧都係 ikemen 啦，即係靚仔啦，跟住又話高學歷啦咩韓流感啊嗰啲咁樣啦，完全唔關政治事嘅。咁同埋咧，亦都有網民咧，直情咧喺度研究佢個身形咧應該係佢每一日係做幾多健身嘅咧，食啲咩嘅咧，練啲咩動作嘅咧，隻腳好似好有力咁樣喎，係咪食好多蛋嘅咧佢啊嘛？哇，原來係即係呢一啲咧都俾人講嘅嚇，但係佢本人咧就冇正式公開過究竟佢係練啲咩練到咁大隻㗎啦，呢個就唔知啦嚇。咁我哋都睇到啦，上網咧嗰啲網民啦，尤其係外國人嗰啲 comment 先至搞笑啊！一啲咧就話即係人哋影咗張相咁樣喺度拉住，即係嗰啲節日入邊喺度拉車啫嘛。跟住有人就話：哎呀，你睇咩咧？佢隻手佢隻手臂幾靚，做乜鬼啊！真係。跟住咧，亦都有人話咧，咁靚仔，簡直係犯法嘅，係 illegal 嘅，真係笑死我。好啦，跟住呢個就話，佢老婆一定係好 lucky 㗎啦嚇。跟住另一個咧就話，你睇下我個男人要死咯，仲有咩哇！呢個踎喺度剪樹定咩？種瓜係咪啊？咁啊，跟住又話咧，你睇下佢着件衫都靚仔過人嘅，OMG 啊！真係，唔好意思，呢集我都唔知做乜嘢啊。總之如果你啱睇就睇啦嚇，不過我真係覺得好搞笑啊。總之咧，全部都係啲心心拍手掌咁樣嘅嚇。好啦，跟住呢一幅咧就係佢戴住副眼鏡啦，喺度唔知整緊啲咩，跟住隔離咧就哇！你睇下佢啲眼神，你睇下佢嘅笑容，真係我都唔知呢集想點啊！好啦，跟住呢度咧，哇！佢開會非常之佢個樣好認真啊！哎呀，呢啲咁嘅相一出嚟又死咯！你睇隔離嗰啲 comment，自己睇啦，我都費事讀啦。嗱，你睇下幾多心心全部都係心心嚟嘅話，佢話有啲人直情話咧，如果我住喺日本，我一定會投你票，咁即係唔係住日本嘅啦？呢班友唔知做乜嘢嘅，真係好搞笑。好啦，對住個坑渠蓋影張相都咁多 like 㗎，你話屎唔屎啊？真係但係佢嗰個 IG 上面咧，佢影啲相又係好鬼明星 feel 嘅話，呢啲咪擘開口食飯呢一啲咧，真係你真係呢個世界咧，真係好唔同啊！而家呢個年代真係好唔同啊！你講緊如果你係做啲政治人物嗰啲咧，通常你會諗到係非常之嚴肅啲㗎嘛嚇。咁但係咧而家就開始走呢個年輕有少少呢個偶像路線咁樣啦嚇。咁我覺得以前嘅話咧，如果 post 啲咁嘅相出嚟咧，可能會俾人鬧嘅，可能會話你做正經嘢啦，唔好搞咁多啦咁樣嘅。但係而家咧即係個 culture 就變到好唔同咯。嗱，呢一張咁啱咧，影到佢個樣咧，哇，非常之認真，跟住後邊啱啱好又係有個少少禿頭嘅叔叔喺度咁啊，所以顯得佢又更加乜嘢啦嚇。跟住咧隔離咧有人就整咗張相喺度啦，就話好熱好 hot 大家明 hot 係咩意思嘅啦嚇。真係搞笑，睇完呢啲我都笑不停嘅真係。嗱，你知唔知最得意係咩咧？啲人討論咧就係話佢係靚仔呢個事實嚟嘅，但係最得意就係點解咁多外國人走嚟留言，同埋點解佢啲留言咁搞笑咧？嗱，我同你講我除咗見到女仔留言之外，我見到好多男嘅都有留言㗎，外國嘅男士都有留言㗎，都話佢好靚仔㗎。咁
係咯。嗱，好啦，講到佢天上有地下無咁樣，咁其實係咪所有人都咁支持佢嘅咧嚇？咁贊成佢嘅咧？係咪真係靚仔又大晒咧嚇？嗱，咁就發生咗一件事㗎嚇，就唔係咁樣嘅嚇。問題就係咧，嗱，其實佢選舉期間咧曾經係講過反對呢個移民政策嘅，咁就反對咧冇秩序接收外國人勞工啦，所以就吸引咗咧係一班呢個保守派嘅網民支持佢嘅。但係佢當選咗之後咧，記者問佢啦，就話呢個係咪公約嚟㗎？會唔會真係變成政策㗎咧？咁但係嗰陣時咧，佢就解釋喎，話嗰啲咧只不過係佢嘅個人見解嚟嘅啫。至於做咗之事之後會唔會直接推相關政策咧？咁佢就冇即刻講死到嘅，話要先了解咗福井縣而家有嘅政策同埋實際情況先㗎。咁呢樣嘢咧就令到有啲原本支持佢嘅人咧就好不滿嘅噃。咁呢班支持者咧就覺得啦，嗱，你選舉之前你又話會反移民嘅，但係你選咗之後你又話係個人見解，咁你之前嗰句説話到底係算咩承諾咧？咩意思咧嚇？嗱，咁據報道話啦，之後呢個福井縣咧新年度個預算入邊咧都係繼續有呢個外國人才嘅育成啦，即係有培育呢個外國人才啦，多文化共生相關項目等等嘅，所以咧就網上邊嘅批評咧係更加大嘅。嗱，不過咁樣啦嚇，佢點樣嗰啲政策咧，我不嬲對呢啲嘢就冇乜興趣啊！我就係覺得咧佢呢個面孔又真係幾吸睛嘅，同埋咧咁多奇奇怪怪嘅外國人留言，我都覺得好神奇啊！所以我就想話俾大家聽有單咁嘅嘢。同埋講開呢個福井縣啦嚇，其實我真係對呢個地方咧冇乜好感嘅因為大家我講過好多次啦，之前咧我喺呢個福井縣嗰間酒店係撞鬼啊嘛，所以即係撞鬼啊，即係 feel 到有鬼啦嚇。咁如果未聽過嘅朋友可以過去聽一聽嘅，因為我都講咗一集嘅嚇，因為太長啦，費事喺度講，所以我對呢個地方硬係覺得唔係幾有好感嘅嚇，覺得好怪㗎啦。不過福井縣咧，如果你未去過嘅話，佢仲有啲咩地方咧？就係有一個好大嘅恐龍博物館你可以去嗰度睇一睇嘅。講緊有幾大咧？係真係好大啊！呢位靚仔之士咧，佢咧都有去到影咗相嘅嚇。我諗其實喺福井縣入邊咧，即係我諗啦嚇，佢哋最突出都係呢個恐龍博物館㗎啦，係因為我未見過一個博物館入邊有咁多隻唔同嘅恐龍嘅 model 喺度嘅所以大家如果要嚟嘅話咧，都可以去一去嘅。好啦，根據資料顯示啦嚇，話呢一位靚仔啦嚇，佢個爸爸係一位外科醫生嚟㗎真係，哇！真係做乜嘢？係咪真係拍戲做乜鬼啊？真係，所以咧有好多人都好震驚，就唔怪得知咁鬼有錢送個仔去外國讀書等等咁樣啦嚇。跟住咧，佢童年嘅時候咧，其實佢都喺英國嘅倫敦嗰度住過嘅，因為佢爸爸工作嘅關係啦嚇。咁但係即係有啲人就話：唔通係院長個仔？唔通佢老豆有醫院嘅？即係真係好似拍緊戲嗰啲咁樣。咁啲人就去揾啦喎，睇下有冇揾到一間石田醫院咯嚇。點知係揾唔到嘅所以就唔知嘅。不過我就真係知道佢爸爸咧係外科醫生嚟嘅。好啦，今日短短地咧就講咗一單趣聞俾大家食下花生咯因為我都千年難得一見我覺得。但係你問我，佢咪五官端正啦、大隻啦，真係即係正常人會覺得佢靚仔，我覺得係啦。我覺得你問10個，可能8個都會覺得就算你話佢唔靚仔都好啦，你肯定話佢好樣嘅係咪咁都即係唔係淨係個樣嘅，咁佢係真係有實力可以做到呢個位啊嘛，所以我都覺得真係。哇，好犀利咯好犀利咯！咁希望佢可以繼續做得好地地啦，做落去啦好啦，今日就講到呢度啦。鍾意嘅話俾翻個 like 佢啦。首先係咁先啦，下次再傾啦，拜拜。